珠海新開咗一間一定要排隊嘅燒肉店，30幾蚊就可以食到高質量嘅燒肉。你知唔知啊？佢喺廣州嘅分店俾人改咗個花名喎，叫咩啊？廣州排隊王啊！點解咁誇張啊？全世界已經開咗200幾間店，珠海第一間鋪終於開張啦！主打超平、超高質、超勁排煙系統，究竟有冇網上講得咁誇張呢？我已經決定咗啦，決定委屈一下自己，幫大家試下佢，搞它！哇！單人位都做得咁精緻嘅，仲有埋解釋添喎。呢間餐廳對單身狗真係非常之友好啊！係啊係啊，終於唔使約啲假閨蜜出嚟講埋晒啲八卦嘢啊，係咪好爽啊？你而家個環境真係 OK 喎，聽我呢部機抽風力極強，今日終於可以試下佢。由於我哋今日預算有限，所以嗌咗個188蚊嘅雙人餐幫大家試下。第一個出場係月光米、泡菜同沙律。你嗌咗呢個套餐咧，呢3樣嘢就係任食㗎啦。你冇嘢啊！呢啲唔值錢嘅嘢任食有咩用啊？你自己上網查下啦，呢個月光米啊，佢係世界上非常出名嘅米，係白飯界嘅第一梯隊嚟㗎。OK 喎，咁我今日一定食得飽啦！哇，我覺得出邊人均幾百蚊嘅燒肉店咧，真係要學下嘢啦！真係嗌個白飯都要另外收錢，簡直係滅絕人性、慘絕人寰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個泡菜唔怕太鹹，又唔怕太辣，調教得啱好啊！個白飯真係超正啊！再配合埋啲泡菜，簡直係天衣無縫。想睇嗰啲沙律得唔得咧？就從中間抽嚿菜出嚟，睇下佢撈得勻唔勻。好食，全部菜都有均勻掂到啲汁，唔怕一鹹一淡。呢3樣喺呢個雙人餐無限續嘅嘢咧，非常之優秀。第二個出場係佢哋個燒肉，睇上去個第一印象咧係 OK 嘅，而且佢嘅部位咧都寫到清清楚楚。但係燒肉咧係唔可以睇表面嘅，好似渣拿咁，要試過先知道得唔得。真係㗎，其實我都唔介意你啲女仔試多我幾次㗎。正所謂真金不怕紅爐火，你話係咪啊？點解？哇 ，OK 喎，唔係啲 cheap 嘅感覺，係高質嘅感覺，真心好飲，大家可以嗌杯嚟試下。哇！你睇下，正面20秒，背面10秒喎，真係好細心，真係幾專業。哇！真係燒得好靚喎，啲手技咁勁啊你！停一下，你唔應該係頂人嗰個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呢度有8種唔同嘅醬料，就可以自由搭配。你睇下，每一個醬汁都係上下對齊嘅，係全部有晒解釋，唔使驚唔識食。第一個出場嘅燒肉係我自己製作嘅牛五花壽司，再搭配埋呢個原味燒肉醬。好食，完全估唔到呢個價錢可以食到啲咁高質嘅牛肉，再配搭埋呢個白飯，稱為人間美味都不為過。第二個就係佢哋嘅特上牛後腿。哦，呢個係上下兩邊各燒30秒啊！呢塊嘢同我一樣，需要嘅時間係比較長啲嘅。你又想講咩啊？咩啊？路遙知馬力，日久見人心啊嘛，咪講緊我嘅人品咯。呢個牛肉嘅口感強啲，都係 OK。第3個出場精選牛上肩，佢都係兩面各燒30秒。哇！真係燒咁耐咧，真係冇見佢有咩煙趌上嚟喎。點解其他整咁大碌抽氣扇啊，上面都咁大煙嘅？快啲換晒呢啲啦！我幫佢改個名先，就叫仙女又好強力燒肉爐。好食啊！豬五花正反各燒50秒。豬五花都超好食啊！一定要嗌。呢個係松阪豬，你睇啲紋路幾靚。超好食啊！真係好食到爆炸！嚟呢度食嘢一定要記住松阪豬，跟我讀3次。一間燒肉店，完全估唔到豬肉唔會比牛肉遜色。二師兄你係 OK 㗎。呢個係雞腿肉，估計係呢個套餐入邊最不起眼嘅一員。雞腿肉。連雞腿肉都 OK 喎，我覺得呢塊板咧寫少咗一樣嘢，燒雞肉嚟講咧要細火啲同埋反得密啲，如果唔係咧就會黐底。呢個套餐真係優點無死角，完全估唔到呢間燒肉店咁高質。呢度仲有個38蚊嘅單人餐喎，有冇諗過喺高級燒肉店度食仲平過食茶餐廳喎？完全顛覆咗我啲鄉下仔嘅認知啊！離晒譜，怪唔知餐飲業咁難做啦。又唔好講到咁恐怖，良性競爭啫，有競爭先有進步噶嘛。38蚊食高質燒肉喎，咁都叫良性競爭？你冇嘢啊嘛？睇嚟呢間嘢開咗之後咧，珠海同澳門嘅燒肉界將會迎來一場腥風血雨。今日呢間燒肉店真係冇介紹錯。如果想了解更多珠海嘅吃喝玩樂，記得關注我。